今日想同大家講下我第一隊聽嘅外國樂隊 Suede。接觸到佢哋係因為一個 high school 嘅同學介紹，第一次聽嘅時候真係超驚豔，馬上愛上咗佢哋。即刻聽埋個 chorus， 睇下你覺得點？個曲風係咪好華麗呢？但係啲歌詞呢又好頹廢喎。就咁我就由佢哋第一隻 album 開始聽返，開始咗聽英倫樂隊嘅音樂。就咁，我哋下次再見。